可以上台先㗎啦。好啦，30秒嘅音樂去到呢度啦。點啊？你哋係咪已經傾好㗎啦 ？O 唔 OK 啊？得唔得？得㗎啦，好啦，將個台交俾你哋啦。30秒，咁我哋可以去揀道具嘅。咁啊，我哋台上面咧就有啲呢啲叫做啦啦球啦，係嘛？一個唔係球狀嘅啦啦球啦，仲有啲全世界最大把嘅遮係淨係遮到3歲嘅小朋友嗰啲啦，同埋咧。EMS 嘅一啲線啦，線都可以嘅咩？大會工作人員咁搞笑啊！線都可以成為道具喎，仲有呢啲嘅帽㗎，係櫻桃小丸子戴嗰啲，仲有一啲咁樣嘅巾嘅，你哋揀好晒未啊？得㗎喎，咁就唔使圍住我咯，可以將個台交晒俾你哋啦。One wish。喂，有冇搞錯？30秒傾咗一陣就已經可以諗到咁多嘢出嚟，淨係傾下就已經可以識得扭腰，有冇搞錯？咁犀利嘅你哋？我之前學過添㗎，即係已經係有晒默契㗎啦。好啊，我勁唔勁啊 ？One Wish，俾啲掌聲嚟鼓勵下先啦。多謝晒 One Wish。咁啊，我哋幫你清理下啦。大家攞晒啲道具就麻煩擺翻去台右嗰度啦。啲道具主要係負責掉晒出嚟。